Hello，大家好，朱春豪。香港人一向喜歡去日本旅遊，更喜歡去日本自駕遊、自由行。不過唔好彩嘅呢，就係接連發生車禍。繼今個月16號之後，5名香港人喺日本北海道遇上車禍輕傷之後，喺20號即係星期一嘅時候呢，再有香港人家庭喺北海道富良野自駕時遇上車禍，涉及2架私家車迎頭相撞都撞得幾應，車頭全部爛晒。2架車合共6個人需要送院，其中1名香港女子送院後不治。當地警方就話事故發生喺7月20號下晝3點左右喺富良野市38號國道上面。香港男子駕駛嘅私家車懷疑逆線行駛撞咗對頭車，警方正調查事發嘅原因。另外嗰單就係16號，一架香港人揸嘅私家車喺 JR 富良野線嘅平交道上面亦同一架 JR 列車撞上，車上5個人受輕傷。呢個當然都係不幸中之大幸啦，同火車撞喎，諗落都覺得牙煙。接連發生交通意外，咁你話喺日本揸車係咪好危險？其實都唔係嘅。因為我哋港澳嘅朋友其實去日本自駕遊已經流行咗好耐啦。日本同港澳啲車一樣係右軚車所以行車方向都係左上右落，其實分別唔大嘅。但作為老司機都要講句，如果係新牌仔的確係要喺我哋呢度累積多一啲駕駛嘅經驗，先去外地自駕遊好啲。因為路面經驗好重要嘅。新牌仔因為經驗少，如果遇到一啲嘅特殊嘅路面情況未必好恰當咁處理到，容易發生意外。縱使日本好多城市嘅路面車又唔算多，唔算好繁忙啦，不過佢哋嘅路面相比我哋港澳嚟講係複雜一啲啦。大家睇到啦唔少城市都有路面電車，跟住仲有JR一齊共用條道路嘅，同埋城市與城市之間好多時候有高速公路連接。如果去啲郊區嘅地方，山路就比較多啦，彎彎曲曲。如果喺冬天仲要雪地行車，比較容易打滑嘅。所以新手司機未必一時間可以處理得到嘅。大家都知道日本揸車一向路程比較長，有時揸1個鐘。有時好似北海道嗰啲地方好大啦，要揸2個零3個鐘先到達目的地。所以司機揸車之前要做足準備功夫，一開始要規劃好個路線，例如要揸幾耐有冇高速公路，公路個入口同出口喺邊度，同埋要確認路途中有冇休息站，規劃定喺邊個休息站停車休息。自駕遊特別喺北海道一般路程較遠肯定1-2個小時起跳啦，有時遠2-3個小時，所以你自己要規劃定揸大約1個鐘頭就休息1次，或者換個司機。大家都知道去陌生地方揸車加上要睇導航所以好傷神比較攰嘅，疲勞駕駛就唔好。一班人去玩，如果揸車比較多最好有2個司機好啲啦，可以輪換嘛。如果冬天揸車嘅話因為落雪路面結冰一般比較濕滑一啲嘅。就算有雪胎嘅話其實風險都係相對高一啲，所以揸車嗰時候記得慢啲。不過如果冬天去日本嘅話一般都唔自駕遊㗎啦，一般都坐電車、坐 JR 搭公交會比較好啲。有當地老司機車你肯定會穩陣啲啦。縱使日本都係右軚車左上右落同我哋一樣，不過喺當地揸車真係要了解當地嘅交通標誌，斑馬線要讓先，同埋有啲路口要讓先嘅一定要讓先千祈唔好照衝。同埋佢哋有好多啲單程路不准駛入嘅道路等等啦，記得唔好行錯。重點就係日本啲城市唔係個個好似東京咁樣通常條路度都冇乜車，尤其啲鄉郊地方千祈唔好恃住冇乜車就揸得特別快。尤其喺高速公路，如果大家揸過日本啲高速公路都知道佢哋唔好似我哋內地嗰啲有4線5線行車線嘅，
通常都係2線啊、3線而且路面比較窄嘅嗰啲高速公路，好多時候都跨過啲山嶺啊同埋隧道，起起伏伏有好多急彎，真係不適宜揸到123咁快，同埋行返左邊慢線會好啲咯。總之揸得慢有咩問題都比較容易解決到。針對最近比較多自駕遊嘅交通意外啦，後續影響會點呢？有保險業界人士就預計啦，未來啲車嘅租金未必會加價，但保險費用可能會有機會上調。唔排除日後租車公司會強制要求租客購買全保，又或者可能因為意外率較高而提高保險嘅墊底費都唔出奇啊！所以如果計劃去日本自駕遊嘅話，應該盡量安排具有駕駛經驗嘅朋友同行由啲老司機負責揸車，最好預備2至3個老司機，唔揸車嘅就坐喺旁邊協助睇住個導航同提醒個路況，減輕司機嘅負擔，咁就會比較穩陣一啲咯。唔知大家覺得係唔係？又或者大家有自駕遊經驗嘅話，可以分享下喎。好，呢集睇到先，想支持我嘅訂閱，我哋下集見。